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譚校長啦。今次好特別喎，係 TF 第四代 TFBOYS 第四代嘅歌曲點評，又係唱譚校長嘅歌曲。今次經典啦，係唱譚校長嘅經典歌曲《卡拉永遠》。OK， 好，咁啊睇下 TFBOYS 第四代，大家聽一聽邊一個炒車？咁炒車係點樣炒車法？咁究竟我哋點樣去避免呢啲炒車嘅情形出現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再一次聽聽楊博文佢炒車嘅地方邊一度，可以改善地方邊一度。第一句已經有問題啦。動作我唔講住啦，係講唱歌嘅。嗱，你會聽到佢嘅音樂咧係大過佢人聲嘅。咁啊，唱歌最緊要咧，就好似我哋同一隊 band 或者同 orchestra 管弦樂團去唱歌嘅時候咧，永遠主導都係唱者嘅，唱歌嗰個歌手。咁啊，歌手咧係個主導者，咁佢一定要蓋過音樂嘅。咁當然你唔係蓋過好多，咁你亦都唔會俾佢調翻轉蓋過你啦，係咪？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佢把聲咧偏薄，偏薄嘅話咧就唱呢首歌係輸蝕嘅，係輸蝕嘅。咁啊，另外就係佢唔夠氣喎。咁唔夠氣啊，當然我成日都講噶啦，梗係要單田氣嚟唱歌啦。咁第四咧就係佢啲 pitch 咧去唔晒嘅喎。嗱，佢薄得嚟把聲咧，如果再冚唔到音樂，又啲 pitch 啲音準又 hit 唔到嗰啲音裏邊嘅位置啊嘅 angle 咧，嗱，我唔知講得專唔專業嗰頭啊。OK， 我唔知你哋明唔明我講乜，但係好簡單嘅啫，即係話如果我哋要行呢條直線，但係咧我哋行歪咗少少，咁咪偏離軌道咯。OK， 咁容易明啲嘛。OK， 佢係冇飲醉酒嘅。OK， 因為佢細路仔嚟噶嘛。咁啊，但係啲動作係奇怪少少嘅。嗱，記住我個點評咧係幫助你哋去改善嘅啫。咁如果你哋去模仿佢唱歌嘅話咧，就揀個好少少嘅嚟模仿，直至到阿博文佢咧改善咗佢啲唱歌技巧先。咁首先你問喂，佢把聲本身係比較薄嘅咁樣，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要唱呢首歌嘅時候咧，都有方法去改善嘅。首先改善個氣先啦，因為我哋用氣唱歌啊嘛，咁所以個氣咧單團氣咧，佢要練多啲呢度喎，即係 inhale exhale 吸氣呼氣吸氣呼氣。咁尤其是佢唱呢啲歌快歌嘅時候咧，就要練多啲。Nice。你尤其是唱呢啲快歌咧，你起動唔到人哋一齊同你跳舞咧，佢完全唔知你唱緊乜嘅。佢呢個比較機械人啲嘅跳舞方法。咁就，但係我哋記住，我哋睇一個人嘅唱歌喺台上面嘅時候咧，我哋唔係淨係聽佢，如果聽嘅話聽電台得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眼睛都會睇緊佢嘅喎。咁所以成個 posture 啊，個膊頭啊都要唱歌喎，手啊都要唱歌。咁喺呢度咧，佢唱得唔係咁好嘅。永遠 OK 咁樣啦，咁咪唔啱咯，咁咪唔夠氣咯。OK， 永遠 OK， 永遠 OK。咁尤其是呢首歌叫永遠 OK 嘛，卡拉永遠 OK 啊嘛。OK， 咁你尤其是唱呢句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永遠 OK， 永遠 OK。嗱，譚詠麟啲震音係咁嘅 OK， 仲要好有力添嘅喎。OK。咁當然係咪有震音咧？唔係嘅，呢首歌應該就唔係需要有震音，但你有氣咯，因為你唱快歌啲郭富城嗰啲咁咧係好勁嘅，因為你又要跳舞又要唱歌，咁啊句與句之間又要即刻吸氣去 support 去支撐下一句，咁啊所以就係難嘅。咁但係呢首歌都算易嘅咯喎，咁啊係練習得唔夠啦。咁啊你把聲薄嘅話咧，聲就冇得去搞嘅。因為你隨住你變聲啦，你應該就未變聲嘅佢，咁變咗咧就聲線咧就
用氣去調教咯，唯有嚇。咁我哋今日就點評呢一個嚇楊博文，希望佢聽到呢啲嘅話咧，就要練下即係呢啲 inhale exhale 嗰啲丹田氣嘅點樣訓練啦。跟住我頭先俾咗方法你哋啦，呢個好好方法嚟嘅，尤其是唱快歌，如果唱長氣嘅歌咧就係要穩定喎 ，OK 係要穩定。咁當中咧我都聽到咧其他嘅學員佢哋咧就有啲唔係好穩定嘅，啲聲飄嚟飄去嘅。咁啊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啦？如果想明嘅話咧，就要去睇我下一條嘅片啦。咁如果你想我點評邊一位 TFBOYS 第4代嘅學員嘅話呢，咁你要留言話俾我知，咁你睇下你中唔中意今次我呢個點評啦，同埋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就係點讚、留言同埋分享俾 TFBOYS 嘅 fans 啦，同埋係唔中意佢嘅 fans 啦，希望唔中意佢嘅 fans 都中意翻佢啦，因為我覺得我哋睇呢啲細路仔表演嘅時候呢，係想佢哋不斷進步嘅，因為佢哋已經咁幸福，俾人挑選咗出嚟嘅話，我哋就要俾多啲支持，俾多啲鼓勵佢哋。但係佢哋都要敞開嘅心，去平常心、虛心地去聽呢啲批評、善意批評啊嘛。咁我哋唔係想奚落佢，唔係想去逼迫佢，而係想去聽到我哋嘅祝福。呢啲祝福就係一啲少少嘅建議啦，用愛心說誠實話嘅建議。咁希望阿博文都聽到嘅時候，如果佢聽唔到呢，咁啲 fans 話翻俾佢知，原來有個老師喺香港，佢係全球華人第一個攞到黃金按鈕嘅譚志軍嘅爸爸嚟嘅喎，佢而家18個國家都有學生嘅咯咁樣，咁你要聽下佢講喎，佢有幾十年經驗嘅話，一定有啲嘢啱你聽嘅，係嘛？咁你哋都可以練下啦，頭先個方法，練下氣啦，練下點樣唱個卡拉 OK 嘅時候，俾多啲丹田氣嘅 support，個 OK 啦，係咪？咁希望你哋都覺得有用啦，咁俾翻個留言我話俾我知道有冇用 ，OK？ 俾翻個手指公我 ，OK？咁如果想睇後續更加多好有趣我呢個方法嘅點評嘅朋友們呢，你記得就係點讚留言啦，同埋係分享俾你朋友。中意呢條片嘅你記得 CLS 訂閱點擊同埋留言。